咧要節約嗰度節約，我哋留多啲時間俾沙漠，俾神啦。呢個地方我哋睇下，其實呢啲地方都已經係屬於呢個峽谷嘅範圍㗎啦。喺周邊佢都係好比較高嘅峽谷，等陣嗰個峽谷咧，佢平均嘅海拔大概係200米度，就係歐洲人嚟到呢度係攀岩嘅。我哋有時候行緊峽谷，望兩邊會見到啲人喺上面嘅，係啊，喺上面去攀岩，但係佢啲石其實唔係非常之鬆嘅，但係都唔係非常之穩。佢以前底下係有嗰啲酒店㗎，有餐廳㗎，後面全部都關晒，因為落石嘅問題。但係依家仲係會，我每次嚟基本上都見到有人喺上面攀岩。然之後佢周圍仲有一圈喺上面咧，嗰一側會有一條徒步路線，就係俾人嚟徒步嘛，行1日2日嗰種，都唔係咁啱我哋咯，而且又曬又熱。其實從呢個底下穿過，感受下呢個峽谷就係最好噶啦，唔係非常之長黑，反正就係向前行，見到車我哋就可以上車，30分鐘到啦，嗱好快就到噶啦。